幫咗我哋好多㗎，但係而家我哋嘅生活裏邊咧係唔可以冇科技，但係多咗咧又覺得好鬼死煩㗎。曾經啦，啱啱有個媒體咧揀咗10個你最討厭嘅科技功能或者係科技物品。你有討厭嘅咩嚇？我喺度研究過，點解你會討厭佢咧？因為科技咧始終帶俾人類方便啦、快捷啦，同埋咧更加簡單嘅。你討厭佢乜嘢？你講啊！你有咩科技？我自己本身其實幾憎鬧鐘㗎，即係個 alarm 功能。冇咗佢，我哋日日都遲到啊，大佬！另外我都總之就係網上講嘢其實先係。通常我咁拍嘢咧，我哋啲視覺咧好廣嘅，雖然我望住你咧，我兩邊都望到嘢，我硬係覺得有白影喺我呢邊。好恐怖！佢係白影嚟嘅，佢係紅眉霞嚟嘅，紅眉霞你識冇？我哋嘅閉埋二角嘅個角度唔會去到180度咁闊嘅，睇唔到嘅你啊！OK， 咁啊，科技功能有邊個你唔中意嘅咧？我真係講唔到喎！你講呢個我唔中意嘅科技功能㗎？有嘅。我真係諗唔到喎。例如。舉個例子嚟聽下，兄弟。Snooze， 你知咩 ？Snooze mode 就係話你瞓覺跟住你撳一下，佢會5分鐘再響。嗰個咧。嗰個或者咁啦，一就係你最中意，一就係你最討厭。中意邊個？你講，你冇佢，你講你中意邊個？我隻功能中意。你可以講。咁你最中意嘅一個，唔該講講。最喜歡嘅一個。最喜歡嘅一個 gadget 定係乜嘢？可以 gadget 或者係 gadget 嘅功能。手機咯。多謝。發明手機嗰。手機都係功能，都係 gadget 嚟㗎嘛，係嘛？咁另外一個咧，我自己非常中意嘅。就係呢個功能啦，我哋除咗討厭之外，就係中意啊嘛。就係你 undo 咗你嘅 undo 佢啊，你明冇？好複雜喎，即係你做錯咗嘢，咁你 undo 佢咁可以翻嚟啲嘢。呢個係史上最強嘅功能嚟嘅。黐線！真嘅，你講開又講啊，你有冇得 undo？你冇啊嘛。我哋冇可以 undo 嘅啫，仲有可以 back 嘅，你有 back 冇？你有 back 冇？冇 back 咧。我永遠都唔會 undo 嘢，點解要 undo 咁麻煩咧？如果我問你啦，你唔小心開咗第一頁、第二頁、第三頁，你去翻第二頁點樣？你有冇去 back？你 back 唔到嘛？我 back 唔到啊！我有個箭頭會翻轉頭嘅。唔得嘅，只有 Android 先有 back 嘅好冇？我唔驚，我2部都有。即係好快有3部添係咪？OK， 我等你講下你最中意或者你最討厭嘅科技嗰個物品或者係科技功能，我哋等你留言埋喺 comment。